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呢個 channel。全運會仲有幾日就開始啦，咁所以我想喺我出發之前，借住呢條片，好好咁多謝所有喺我身邊幫助過我同埋 support 過我嘅一啲朋友同埋波友。如果要真係多謝嘅話，我諗真係幾個鐘都講唔晒，咁所以我會盡量簡短少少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首先咧，我想多謝嘅係 Kevin 啦。幾年前咧，佢就問我話我打唔打網球，我就同佢講打啊，就係由嗰一刻開始，咁就開始翻我打網球嘅呢條路啦。咁如果唔係佢嗰陣時鬧我，其實我今日都唔會行到呢一步，所以好多謝佢啦。咁我亦都好珍惜當時同佢成日打波去提升自己嘅嗰段時間啦。跟住第二個想多謝嘅係 Donald。Donald 咧，其實佢有個 WhatsApp group。好多謝阿 Donald 當時就邀請我入個WhatsApp group 啦。佢呢個 WhatsApp group 就提供咗好多機會俾好多球友啊，去互相認識，去互相約波，令到大家都可以去提升自己嘅球技啦。跟住就想多謝阿 Jerry，YDC 嘅 Jerry。Jerry 咧，佢喺大圍有間 Pro Shop 啦。佢喺呢幾年其實就分享咗好多關於球拍啊、線啊、網球嘅一啲知識俾我咯。如果唔係因為佢嘅話，其實我真係都脫節咗好多。所以真係好感激佢嘅。跟住就想多謝阿 Michael 啊，同埋 KC 啊。早兩年其實我哋都成日打波。而真係因為同佢哋成日打波嘅呢段時間，亦都可以提升到自己嘅實力。同埋佢哋亦都係非常非常之 friendly 嘅。大家亦都成日傾下點樣可以提升自己嘅實力啊等等。真係好難得可以遇到呢啲咁好嘅波友咯。跟住下一個就真係要多謝嘅係 Ricky 啦。我仲記得當時認識阿 Ricky 係喺一個球場，我哋就約咗喺 WhatsApp group 度約咗啦。準備打波。嗰日就落大雨。我哋咧就冇即刻離開，反而咧我哋就喺球場度傾咗2個鐘。嗰2個鐘咧 Ricky 分享咗好多好多關於香港網球嘅嘢俾我認識。包括乜嘢係細 league 啊、大 league 啊、DTC 啊、香港嘅3大比賽啊等等。嗰陣時我係一頭霧水，乜嘢都唔識嘅。真係好多謝 Ricky 肯即係咁無私咁分享啦。除此之外，佢之後亦都介紹咗我入我哋嘅球隊啦，就係呢個卓越嘅地區聯球隊啦。到今日為止，我都覺得卓越係真係一個最好嘅球隊咯。主要係因為入邊真係所有人都好 friendly 啦。我哋每一次打完波，無論贏啊輸啊，大家都會去宵夜啊。成件事係好開心，好有氣氛，同埋大家都係非常之友善，同埋好互相幫助咯。所以多謝 Ricky，即係可以介紹咗我入去，而亦都俾咗我咁多接觸唔同網球嘅機會咯。多謝完咗 Ricky 之後，就要多謝肯俾我試板嘅昌哥啦 ，Matthew。昌哥即係一直都對我都好友善啦，由第一日試板開始，甚至乎肯俾我入球隊啦。就算一直以嚟呢頭嘅2季嘅表現都唔係咁好，佢都非常之 support， 亦都肯陪我去練波啊。佢明知我 volley 唔係咁好，咁就陪我練 volley。佢明知我overhead 唔好，咁就陪我練 overhead。所以都真係非常之感激佢啦。當然多謝咗完昌哥，就要多謝我哋嘅隊長阿 Luke 啦。因為頭先都話我嘅頭2季嘅表現唔係咁好啦，因為始終打地區聯嘅比賽嗰種緊張、嗰種壓力同出邊求其約波有少少唔同。而就算我嘅 performance 咁差，佢都繼續俾機會我去出場。其實呢個真係好多謝佢嘅。下一個要多謝嘅就係阿 Will 啦。我記得我試板嗰日就已經認識咗阿 Will 啦。佢亦都係嗰日其中一個最 friendly、最 nice 嘅人，到今日為止都係。佢又成日去陪我練波，又俾好多打波嘅意見俾我。
全部都係好 helpful 啊，而每一次見到佢，佢都係好好笑容，令到打波同佢打波嘅 experience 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所以好多謝阿 Will，thank you Will。Next 就係多謝 Peter 啦。咁啊，好感激阿 Will 介紹咗 Peter 俾我認識。Peter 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一個波友。佢除咗肯成日陪我練波之外，仲要係我比賽嘅時候，佢都會山長水遠搭個零鐘去特登去睇我比賽，去支持我。呢樣嘢我覺得作為一個波友、一個朋友嚟講，都係一個非常之難得嘅一個 gesture。咁所以我都一直以嚟都好感激阿 Peter 嘅。下一個想多謝嘅就係都係我哋卓越球隊嘅 Jason 啦。Jason 好多時候我拍完啲片係自己打波打得好定唔好，咁有時 send 俾佢，佢都會好無私咁去分享我打得好唔好啊，有啲咩唔好啊，有啲咩可以再進步啊嘅地方。甚至乎我有時約佢出嚟，咁佢都會喺 fit 波俾我啊，咁作為一個教練嘅一個角色咁樣去幫助我，咁其實真係都非常之感激佢嘅。咁另外之後啦，就想多謝其他幾位隊友啦，就係有阿 Sunny 啦、Tony 啦同埋阿 Joe 啦。咁喺我打雙打仲好差嘅情況下，佢哋都肯同我一齊打雙打一啲地區分齡嘅比賽啦，同埋ITF 嘅比賽啦。咁啊，雖然我哋好多時候都第一 round 就輸咗，咁但係呢啲經驗都係非常之寶貴。咁亦都好多謝佢哋成日陪我練波啦。咁啊，甚至乎應該要特別多謝阿 Joe 啦，因為阿 Joe 亦都係介紹阿 Andy 俾我認識嘅一個隊友啦。咁所以下一個就要多謝嘅就係 Andy 啦。因為如果今日冇 Andy 嘅話，今日係唔會有機會去入到呢個全運會嘅。咁啊，所以我要多謝 Andy 係俾呢個機會我去邀請我去打呢個全運會。呢個係一生人一次嘅機會。咁所以我都一世會記得係 Andy 俾咗呢個機會我嘅。咁所以非常之感激 Andy 嘅。咁希望我哋今次去到全運之後，我哋可以有一個好嘅成績啦。咁啊，下一個想多謝嘅係劉日東阿東。咁啊，多謝阿東咧，就喺 ITF 度同我接觸啦，問我啦，即係留電話啦。咁啊，大家約出嚟打波啦。阿東係一個好 friendly 嘅一個波友，佢亦都係每一次都有好好嘅笑容啦。我哋亦都可以做好多交流啦。佢亦都介紹咗好多其他嘅朋友俾我啦。咁所以我都真係好感激阿東嘅。下一個要多謝嘅就係 Johnny 啦。Johnny Wong 黃冠華。一個我太多嘢想同佢講，如果要講真係講，我諗真係一兩個鐘都講唔晒啦。咁所以我盡量簡短，就係好多謝 Johnny 肯陪我 partner 打雙打啦。我仲好試波嘅時候，佢都肯陪我。佢係一個我嘅目標啦，亦都係我嘅一個 inspiration 啦。今日如果冇 Johnny 呢個 inspiration 嘅話，我相信我亦都唔會打得去到今日呢個地步啦。咁啊，亦都好多謝阿 Johnny 介紹咗好多其他嘅朋友啊，講解咗好多關於香港網球嘅一啲知識俾我啊，同埋一啲教練啊咁俾我。太多嘢講啦，唔講啦。咁啊，Johnny 你知道我好感激同埋好多謝你嘅。咁之後啦，想特別多謝一啲我自己身邊嘅一啲朋友啦，同埋親戚啦。首先要多謝嘅就係 Edwin 同埋 Harriet。They are one of the kindest people I have ever met in my life。佢哋嗰種友善、嗰種無私嘅幫助，其實係真係好難得，亦都係我好希望可以一世都可以繼續同佢哋做朋友。佢哋實在是太好啦，我都唔知可以用咩形容詞去形容。Thank you so much, Edwin and Harriet。下一個要多謝嘅就係阿 Moon 啦。咁My forever
friend and enemy ，enemy part 就已經過咗啦，我諗。咁但係就真係好多謝阿 Moon 啦，亦都一直以嚟都好 support 啦。雖然我哋嘅路唔同，咁但係到今日為止都可以保持呢個友誼，同埋如果有咩問題啊，需要問，即係有啲人要俾到意見啊，咁我好多時候我都會去揾阿 Moon，咁真係所以好多謝阿 Moon 一直以嚟嘅 support 咯。同阿 Moon 嘅 friendship， 我諗希望可以用2個字去形容啦，就係心照啦。咁啊，之後就要多謝我嘅一啲親戚啦，包括我爸爸啦、我媽媽啦，當然佢哋都無私咁去奉獻同埋支持我啦。咁同埋我姑姐啦、嘉嘉啦，同埋喺美國嘅 Live 啦，其實好多佢哋都成日去 send 一啲好支持我嘅 message， 咁呢樣嘢都真係好幫助到我繼續去努力去進步，同埋去行呢條路咯。And last but not the least， 我最新嘅屋企人啦，就係我女朋友 Taya 啦。佢亦都係我諗我拍3個鐘、5個鐘、10個鐘都講唔晒，我有幾感激佢同埋多謝佢嘅。由我每一樣由食到我受傷，到我打網球，到每一次每一樣嘢，佢都係陪伴住我，佢亦都係支持我。我去每一次去練習，每一次我去比賽，佢都係喺我身邊。如果冇佢喺我身邊，我今日一定唔會行到呢一步啦。因為網球係一個幾孤獨嘅一個運動。好多時候我哋輸咗，我哋都唔知，即係一個人去面對。咁但係當佢喺我身邊嘅時候，我就會成日提醒自己，係有一個人係無私咁奉獻去支持我嘅。咁亦都我每一次失敗，我亦都可以再繼續咁去重新去振作，好快咁去振作，都真係因為Taya 佢喺我身邊咯。喺我身邊從來冇一個人係好似佢咁無私咁去奉獻同埋去愛我啦。咁所以喺呢一方面我好感激佢之餘，我亦都覺得今日無論我有冇成就，或者甚至乎我有呢個少少嘅成就，都真係完全因為佢咯。咁所以我都想借住呢條片去話俾佢聽，我係幾感激佢同埋幾咁愛佢嘅。咁最後亦都想多謝一啲我嘅支持者啦。咁啊，包括有 Adrian 啦、Bertha 啦、Boris 啦、Charlie 啦、Chloe 啦、Andrew 啦、Anson 啦、林林啦、Harry 啦、Harper 啦、Kelvin 啦、Jerry 啊、Mike 啊同埋 Marco 啦。咁啊，好多謝你哋都好支持我。我好深信呢幾年仲有好多支持過我嘅朋友，我未必可以一一去感激同多謝，但係我心入邊都係非常之覺得幸運係可以遇到你哋，亦都得到你哋嘅支持嘅。咁如果我冇提到你個名就唔好意思，但係請相信我係真心感激嘅。最後啦，一句就係我唔知點樣可以去repay 翻所有幫助過我同埋支持我嘅朋友，除咗今次好好咁努力同埋好好咁去 perform 達到最好嘅成績，希望令到你哋可以 be proud of me， 唔會令到你哋失望。咁所以全運會全力以赴加油嘅。咁今日條片就講到咁多先。最後都係再次感激你哋。下一條片再見。咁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